喂，老豆，肚餓嘅，出去打包啲雜飯翻嚟，大家一齊食啊！咩話？出去打包雜飯，知唔知而家咩鐘數啊？揸架車出去又塞到個 hea 咁樣啊，兼夾冇位泊車啊！就算係揸架跛啊，都冇位啊！吓，咁恐怖？唔係你估，但係咁啦，包伙食咯，你願意嗎？我願意啊！講到願意，梗係願意包伙食啦。佢哋經營包伙食呢，已經有7年以上噶啦。佢哋煮出嘅美食特點就係住家家鄉風味，80多樣招牌菜。由於時間嘅關係，我就講住其中8樣招牌菜啦：酸甜雞、檸檬咕嚕肉、乾咖喱雞、奶油雞丁、招牌咖喱雞、當陰非洲魚、臘腸蒸肉餅同埋水果雞等等嘅。願意包伙食，由星期1至5 3餸1湯，每日唔同餸菜，收費公道，平民價。逢係喺願意包伙食呢度包伙食呢，每個月呢都會有1次嘅免費洗頭或者剪髮噶，係咪好抵呢？睇到呢度有啲心動嘅朋友就唔好等啦 ，WhatsApp 佢哋了解詳情細節啦。記得咪忘記收費公道，嘢好食就係願意包伙食。喂，老豆，肚餓嘅，出去打包啲雜飯翻嚟，大家一齊食啊！咩話？出去打包雜飯，知唔知而家咩鐘數啊？揸架車出去又塞到個 hea 咁樣啊，兼夾冇位泊車啊！就算係揸架跛啊，都冇位啊！吓，咁恐怖？唔係你估，但係咁啦，包伙食咯，你願意嗎？我願意啊！講到願意，梗係願意包伙食啦。佢哋經營包伙食呢，已經有7年以上噶啦。佢哋煮出嘅美食特點就係住家家鄉風味，80多樣招牌菜。由於時間嘅關係，我就講住其中8樣招牌菜啦：酸甜雞、檸檬咕嚕肉、乾咖喱雞、奶油雞丁、招牌咖喱雞、當陰非洲魚、臘腸蒸肉餅同埋水果雞等等嘅。願意包伙食，由星期1至5 3餸1湯，每日唔同餸菜，收費公道，平民價。逢係喺願意包伙食呢度包伙食呢，每個月呢都會有1次嘅免費洗頭或者剪髮噶，係咪好抵呢？睇到呢度有啲心動嘅朋友就唔好等啦 ，WhatsApp 佢哋了解詳情細節啦。記得咪忘記收費公道，嘢好食就係願意包伙食。